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係天台屋嚟嘅，咁我哋啱啱咧係阿芳姐咧帶我哋入嚟嘅。OK，我哋而家入去睇一睇，呢個係澳門嘅一個獨居嘅長。叫我阿蓮就得。哦，蓮姐，好，蓮姐你坐一坐先啦。好啊好啊，我坐呢度。我哋入去傾下偈。你坐嘛？你坐我坐床啊。咁我哋簡單啲了解個情況先。咁啊，阿蓮姐你而家係個情況係點？同埋你想我哋幫你啲乜嘢啊？我而家想你幫我啊，盡快去房屋局度等佢啊，房屋局批間房屋俾我住。哦，因為你而家你係一個獨居嘅長者啦，係你60零歲啦，係咁啊，你冇仔冇女啦，冇係啦，咁你而家係你一個人，你住呢個地方係你一個人住，係啊，哦，即係租嘅 ，OK， 但係好似話你隻腳行動唔方便係嘛？係啊，行動唔方便，腰又萎縮3節，哦，萎縮3節，嗰個膝頭又兩邊膝頭痛啊嘛，又行路啊都唔係好咩，係咯。咁啊，我哋可能要同你去出翻張一個新嘅醫生紙啊，衛生局嗰度出醫生紙，跟住又要帶你去睇下即係做翻嗰個一戶通啊。頭先你有冇做過一戶通啊？我冇做過，冇做過一戶通，咁啊要幫佢睇做翻個一戶通啦。跟住咧又要去睇下社工局嗰邊咧有冇多啲係援助金啊，或者會唔會同啲殘疾金衝突咧？佢因為冇殘疾證係嘛？我冇殘疾證，冇殘疾證係啦，冇殘疾證。咁我哋再幫你申請埋嗰個房屋局嗰個社屋，係照計你嘅條件係夠嘅。最緊要係申請房屋啊！我而家 OK，好啊。之前冇人幫你跟進過，冇人幫襯我，又冇人跟進過，自己又唔識人。好，咁你唔使咁擔心，咁我哋咧就會係幫你去跟進嘅。好嘅。聽日咧星期5我哋仲有時間，聽日就約你過去啦，好唔好啊？過到邊度啊？過去先係做翻嗰個一戶通，跟住再做翻個醫生證明，跟住再睇翻嗰個社工局先，跟住齊咗資料咧就去房屋局，好唔好啊？OK，唔使擔心啊。但係啊，我自己第一我唔識路，我車你啊，我帶埋你去啊，好啊，我帶埋你去，好嘅，唔需要擔心，我帶埋你去，經常帶埋你去，係，OK，好，咁啊祝你早日可以係上樓，好嘅，好，多謝先，OK，好，當你喺澳門身邊都有需要幫助嘅人，喺下面留言，我黃德來天上會全力支援。記得點讚關注。